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去講下曼聯主場對皇家蘇斯達呢場賽事係啦，咁就最終曼聯就以4-1就擊敗咗皇家蘇斯達，總比數5-2就晉級咁樣係啦。咁今集可能會分開兩個部分去講啦。第一個部分就可能先講下個球證嘅執法同埋呢一個 VAR。係啦，咁第二部分就可能講下一啲網上面嘅評論啦，特別係 Marco Bridge 啦，或者個別幾個嘅曼聯嘅擁躉啦，係啦。咁點解成日講 Marco Bridge 咧？咁因為其實佢有200幾萬個 fans 係啦，咁所以上邊有好多唔同嘅評論啊，即係不論係支持呢個 Marco Bridge 又好，反對呢個 Marco Bridge 嘅講法又好。咁其實我都係嗰句啦，每一個人都有佢言論自由嘅，冇一樣嘢係絕對啱、絕對錯係啦。咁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觀點與角度啦，係啦。咁部分 Marco Bridge 嘅觀點我幾欣賞嘅，係啦。咁但係都有頗多嘅我都唔係太過認同，係啦。咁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係啦。咁好，咁先講下今場波個球證先啦，因為其實呢場波開波冇耐10零分鐘就已經出現咗一個12碼，係啦。咁就係曼聯嘅 delete 啊，個清道夫啊，4號仔迪力特。係啦，咁就同呢個皇家蘇斯達嘅前鋒就有咗一個碰撞，係啦。咁點解我會想講一講呢球波咧？咁其實我尋晚睇嘅時間咧，佢一拍埋去，即係個波一出啦，即係皇家蘇斯達右邊係阿古堡定係邊個啦？庫堡啊，日本仔架仔定係邊個出個波？睇唔清楚。係啦，咁一出個位，其實我一睇嘅時間，咁阿 delete 就清咗個波啦。其實都叫做係啦，大家50-50都拍埋去啦。咁但係好明顯地咧，因為我嗰個角度睇嗰個直播咧，咁係右邊去左邊嗰個波，咁好明顯係睇到阿 delete 係導先嘅個波，咁就大家拍埋一齊咁樣樣啦。咁跟住之後球證就響雞吹12碼啦。咁其實當其時我第一個反應就係OK 啦，都係睇 VAR 噶啦，穩陣啊，即係我會覺得唔會係12碼嘅波，係絕對100% 冇可能係12碼，因為個波係迪力特係食晒個位，佢係先過皇家蘇斯達嗰個前鋒，係啦，佢係先過去嘅個位係。即係簡單啲講，佢係食咗個位先，係啦。咁當然啦，個波係好緊嘅，即係嗰個前鋒見到咁嘅機會，一定係飛埋去嘅啦，一定係啦。咁出奇地咧，就睇完 VAR 之後咧，就判12碼。我當時嗰一刻，我自然覺得係咩料啊？喂，大佬，呢個球證當時睇錯，我覺得都少少情有可原啦。即係你都係觀點與角度，即係你嗰陣時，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即係如果你右邊睇埋去個波出咧，右邊去左邊咧，就好明顯係阿 delete 係導先嘅個波，一定係。咁佢導先嘅情況底下踢走咗個波，咁又點會係犯到規咧？即係大家一定係困埋一齊啦個波，但係其實係阿 delete 已經食晒100% 食晒個位嘅啦，根本已經加上佢係導先，係咁佢唔導先係點樣食位咧？其實我想知道係咪先？咁所以個波呢有少少廢話嚟嘅，其實咁簡單啲講，佢係導先啦，咁係完全食晒個位嘅，根本已經係跟住咁吹12碼，咁其實 VAR。呢一個咁樣嘅東，其實我有陣時覺得真係，你話球證犯錯，我覺得喂都係人之常情，係咪先？即係你有陣時角度睇錯，但係你 VAR 你睇翻慢鏡、超慢鏡，你竟然係可以判一嚿12碼嘅喎！我直情我覺得喂大佬咁唔使踢啊！其實嗰一刻我諗住熄電視啦，都唔使睇嘅場波，根本完全戇鳩嘅喎成件事，係咪先？即係你冇可能你。睇慢鏡，你係從唔同角度，即係可能嗱，你調翻轉頭，你我陣間會有個有條 link 嘅，大家可以撳入去睇下 TikTok 嘅，有條友同我講呢番説話係一模一樣，咁就話呢球波係完全冇可能係12碼，因為其實我點解會想攞呢樣嘢嚟講，因為我睇唔到網上邊有好多人評論呢一樣嘢，呢球波係絕對100%啊，1000%啊，冇可能係12碼嚟嘅呢球波。
大家可以 click 下條 link 去睇啦，呢一個人，因為其實佢好短嘅啫，佢係個 YouTube Shorts 咁樣樣，佢講咗1分鐘到啦，關於呢球波係啦，即係佢講嘅嘢同我個睇法都係一致，係啦，即係阿 delete 到先，食晒位嘅波係根本完全即係如果個曼聯個後衞係前過個前鋒，其實係點可以係 foul 前面嗰個人？我真係完全係拗晒頭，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 click 下條 link 去睇下嗰個角度，係啦。咁跟住之後就好快地，曼聯就一個好靚嘅攻勢啦，係啦。咁大路就右邊出嚟，大路定係加拿祖啦，係啦。咁Ramos 係啦，就賀龍啊。賀龍就攝到個位好靚啦，咁就完全係 foul 噶啦，呢個波100%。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揸翻正啊，睇翻慢鏡，其實賀龍係即係個波一放落去俾右邊加拿祖定係大路嘅時間，其實賀龍係恰咗西嘅個波。其實如果你100%揸正啊，當然我唔係一個好熟讀球例，即係每一條例我都即係第13B 個 C section 咁樣，跟住嗰度又點樣，我又唔係嗰隻咁熟嘅球例，但係即係自己睇咗咁多年波，即係知道件事係點樣發生。咁其實你嗰個，因為其實賀龍係最終被踢跌嗰個啊嘛。咁其實簡單啲講，佢係已經參與咗進攻，即係個波掟落去嗰陣時。咁其實佢已經恰到西嘅波。咁我嗰一刻其實佢一播慢鏡，我已經心諗哇，仆街啦屌！應該如果揸正佢可能吹翻 Ramos offside， 但係又出奇地佢又唔睇喎，係咪先？佢又直指埋去，咁就阿 Bruno 啊搞掂佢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個球證即係要公道啲講啊嘛，係咪先？即係唔好話你捧邊一隊波，即係有陣時睇波，我覺得真係要公正啲。呢個波如果揸正，其實Ramos 係恰咗西線，因為其實如果你簡單啲講，如果你咁樣都唔出恰西，咁簡單啲講個前鋒企死喺個龍門側邊咁樣，咁你咪好着數咯，係咪先？咁你咪變咗冇恰西。即係所以如果你揸正的話咧，係個Bruno 掟落去俾加拿祖嗰一刻咧，如果賀龍係恰西的話咧，依球波應該係冇得判12碼，應該係吹翻恰西先。公道啲去講 ，anyway，Bruno 射得好靚啦，係啦，處理得好好啦，係啦。咁跟手之後第3個爭議位咧，就想講一講個紅牌，係啦。咁個紅牌毋庸置疑就係 foul 波嚟㗎啦，絕對係啦。咁但係我個角度睇，呢一球波其實會唔會係直紅咧？我就覺得好值得大家去攞出嚟討論一下，係啦。第一樣嘢要去講嘅咧，就係嗰個波，即係睇到畫面啦，其實係過咗中場線，唔係即係應該咁講，應該話仲距離個龍門係有一段距離嘅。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你見到即係圖裏邊啦，中間有個人包緊埋嚟，咁其實係唔係已經意味着佢係最尾一個人咧？包埋嚟嗰個人係後咗少少嘅，係啦，即係佢唔係企清道夫位，即係企前個曼聯嗰個多古嘅，係啦，多古唔係企前過去嘅，係啦，咁所以其實要拗都可以勉強拗到，就係話佢都幾乎係真係冇晒後衞啦，佢幾乎係即係最後一個啦，即係犯規嗰個人。咁但係其實第3樣嘢想講嘅咧，就係其實Xerxes 施亞斯啊，佢俾個波好靚啦，但係其實嗰個力水係啱多古係可以攞到。咁其實佢有冇個絕對優勢係已經係叫做話單刀咧？我就好成疑問咯。即係如果施亞斯嗰個波咧，佢懟前多10碼咧，而呢一個後衞咁樣掹佢咧，我就覺得就直紅啦，真係。但係因為其實個波係多古佢係要再差，幾乎係即係唔夠力啊個波，因為其實個波都好個角度上啦，施亞斯係其實佢即係掹晒弓都係督到準都係嗰個位嘅，即係佢唔可以再俾前啲。即係我相信，如果以佢嘅級數嚟講，其實佢睇到個位的話，其實佢一定係放落去個位度俾佢追，而唔係
唔係應該話放落去個直線度俾佢追，而唔係放落去個人度。係因為你放落去個人度，仲要拖多腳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值得商榷呢一樣嘢咧，就係如果個波咧係放前10碼，俾阿多古追落去咧，而呢個後衞掹佢咧，咁我就覺得就直紅啦。但係如果個波係俾到腳的話，阿多古其實佢係未有個絕對優勢係單刀嘅，其實咁所以即係如果公道啲去講，我覺得呢個波都勉強可以俾紅牌嘅。但係如果即係最正規嚟講，我覺得係俾黃牌係叫做最合理啦。因為其實如果你以呢一場波咁關鍵性嘅時間，因為其實嗰陣時都係2-1定係1-1啦，係啦，我唔係好記得係啦。咁但係因為你踢少一個，你又基本上就冇啦。其實呢啲咁嘅賽事高手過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如果我覺得呢一球波可以嘅，俾我做球證，我會覺得係黃牌啦，係啦。咁所以其實第一部分呢集就想講一講呢個 VAR。同個球證就其實我覺得人之常情啦，係咪？即係你我都係人，係咪先？每個人都會犯錯，係咪先？咁都好難怪，即係有陣時啲觀點與角度。咁但係如果你 VAR 嗰球波，其實真係阿 delete 嗰一球波真係哇！我直情睇到嘅時間，我知其實我係一吹12碼，我其實都已經好淡定。屌睇 VAR 肯定吹翻轉頭啦，個波完全冇可能12碼嘅根本。跟住佢就指翻12碼，我心諗哇屌大佬，咁你個 VAR 其實你愛嚟做乜鳩嘅咧？喂，其實係咪先？因為其實你好明顯嗰個波一埋嘅時間係 delete 到先嘅，其實咁你到先個皇家蘇斯達嗰個前鋒先到，咁又點可能會構成一個犯規咧？其實真係咁，所以我真係呢一下真係 VAR 其實有陣時在我立場嚟講啦，其實真係佢令到本身佢個本質係想將個賽事嗰個公平度提高，但係其實有陣時我覺得反而係令到成件事嗰個公平啊，係仲差過有 VAR 嘅時間。其實好啦，咁就講完 VAR 同球證啦，係啦，咁就網上邊嘅一啲評論啦。其實我一直以嚟如果講曼聯嘅片，其實我好多時都係會睇晒好多唔同曼聯 fans、曼聯等嘅一啲西方嘅西人啦，簡單啲講，咁佢哋嘅一啲評論係啦。咁特別係 Marco Bridge 啦，之前我講過係啦，咁佢200幾萬 fans 啦，因為好多人喺嗰度留言。咁其實概括啲去講啦，其實點解我曾經有做過一集，就係話希望啲曼聯名宿就可以收爹啦，係啦。咁其實同一時間地，亦都希望曼聯嘅一啲 fans 其實都真係唔需要太多評論，因為其實真係太撚廢嘅啲評論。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可能好多人就會有人嚟 challenge 嘅，即係 challenge 我就係話喂屌，咁你都喺度鳩噏啦，咁係嘅，咁我都喺度鳩噏嘅，係啦，咁就大家一齊鳩噏啦，咁就不如點解我會成日咁講咧？即係因為有啲曼聯 fans 咧，其實真係完全係好 discourage 嘅，即係好阿 Marco Bridge 咧就用一個英文字啊。toxic 啊，去形容呢一啲咁樣嘅fans 啊，一啲有毒啊，有毒男啊，係啦，有毒嘅毒男，咁啊去形容呢一啲咁樣嘅 fans 係啦。咁因為其實好簡單嘅，即係你佢呢一種嘅 fans 咧，有少少似而家今時今天嗰一啲媒體係啦，即係好似今場咁樣樣啦，阿爵士咁樣樣啊，施亞斯咁樣樣，哇！施亞斯翻嚟啦，佢終於 arrived 啦，呢一個 Manchester 嘅 Old Trafford 咁樣樣，佢個人翻嚟啦，即係話，即係佢嘅意思係話佢啲技術啊，佢真正嘅爵士翻嚟啦，乜乜啦。但係之前咧就彈撚到佢直情，我好記得係有一場佢換出嚟嘅時，踢得唔係咁好，俾人換出嚟。跟住俾人 bully 佢，係啦，即係俾人噓鳩佢。
嗰一刻嘅真係你對波已經踢得唔順，成個架構有好多問題，跟住啲 fans 仲要出現一件咁樣嘅事，喊住咁滯，男人老狗6'4"，電撚得個頭爆炸裝，屌你咩玩有型嗰隻㗎啦，不嬲都，哇！俾你班所謂 fans 係咪先踢得唔好都唔使咁嘅，係咪先？即係你噓佢，哇！屌幾撚難堪啊！即係佢耷晒頭，即係幾乎緊忍到嗰一滴眼淚，係咪先？即係保持翻自己嘅形象。如果唔係一喊嘅時間，屌咁昂藏6尺個人，麻甩佬喺度喊苦喊忽，係咪先？但係嗰一刻嗰個心真係碎鳩咗，我同你講。其實我唔想成日馬後炮啦。如果真係有機會嘅，可以睇翻我之前有啲片，我陣間 cap 翻出嚟啦。可能即係你都覺得我鳩噏嘅，但係其實我當其時已經係講過爵士11號仔 CRC 同 Højlund Rasmus 係絕對係世界頂級嘅前鋒，絕對係有條件去做到。係啊，你睇佢踢幾句波，你已經知嘅。即係你唔係話入唔到波嘅時間，你就喺度噓鳩佢，喺度屌，喺度責備佢又成。你要睇成個環境點解會係咁樣樣。之前嘅片講過啦，係啦，一個前鋒去踢係啦，係點樣辛苦法嗰一種。其實我唔知啲 fans 明唔明呢一樣嘢咯。即係你擺邊個都死嘅，其實你擺夏蘭特落去都死嘅。你一個前鋒，你周邊啲人幫唔到你嘅時間，你又要停個波，你係背住龍門踢波，你要記住，你背住個龍門，你要知道後邊嗰個人幾時啄你，幾時踢你，你啲隊友喺邊度幫你，你要睄住個波，護住個波，轉埋身，跟住再去做個攻勢咁樣，唔係容易啊，係咪先？之前我講過好多次嘅，係踢多啲高波，唔係話 encourage 踢一啲哇屌咁撚 cheap 嘅喂，你踢高波，喂咁你隊波唔順啊嘛。係咪先？之前奧拿拿死都唔放高波㗎。你而家睇下近呢10場波，我唔敢講話佢聽到我講啦。其實呢樣嘢係里奧費迪南都曾經喺去過自己個節目度有講過。唔緊要 ，directly 踢多啲direct football， 直接啲唔緊要，係咪先？你做唔到而家呢一刻，因為其實如果你踢得唔順咧，你仲喺後邊猜，人哋又屌高位防守喎，人哋就 fit 喎，係咪先？人哋對手，你自己就處於一個屌逆境嘅情況底下，仲搞咁撚多嘢，係咪先？掟上去啦，係咪先？咁但係掟上去嘅前提就係要有 Ramos， 要有 Xerxes 呢啲咁嘅高大前鋒喺邊度，或者係一個喺中間，一個喺邊，你咪有 option 咯。你掟上去，你起碼喂屌我50搶啫嘛，嗰點係咪先？咁好過你喺後邊一猜失，咁你就哇屌，跟住騰震咁樣，跟住又踢出界又成咁樣，其實係好撚肉酸嘅，會踢到係咪先？咁所以其實翻嚟講呢度 Xerxes 係啦，網上面嘅人哇，今天嗰啲輿論就話哇屌呢個球王有誕生啦咁樣咁。即係又係嗰啲咩標題，即係已經見怪不怪㗎啦！即係你要嘩眾取寵，完全明白嘅。而家呢個世界係咪先？即係你嗰啲 thumbnail 啊，即係你 YouTube 嗰啲一定要哇屌吹到咁大得咁大，咁啲人先嚟睇咁樣。無奈嘅，咁但係呢個唔係我會 follow 嘅一個 trend 咯，係咪先？即係有嗰句咪講嗰句咯，屌係咪先？即係你嗰啲車大炮啊，屌吹到冇雷公咁大咁樣，即係可能聽日咧踢得唔好咧，咁啊又跌翻落地獄噶啦，係咪先？即係來回地獄又折返嗰扎 friend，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唔太個落差太大咯，嗰啲 comment 係咪先？即係所以如果大家有時間，其實都可以去睇下 Marco Bridge 啊，有好幾個嗰啲咁嘅 comment， 你睇下當地啲人。當地嘅所謂啲 fans 係啦，佢哋點樣睇佢哋自己隊球隊？點樣睇佢哋自己個聯賽嗰個地位？係啦，咁其實我嚟緊都會有一集會講，就係究竟英超係唔係喺歐洲最好嘅聯賽咧？我好懷疑咯，因為我戥好多球員唔抵嘅，係啦，即係譬如好似 Anthony 啦，好似麥湯文尼啦，係啦，好似卡里簡尼啦，係啦，好多個唔同嘅英國
可能踢得唔係咁順，或者攞唔到獎杯啊，定係點樣樣？咁啊一去到德甲啊，去到西甲啊，就發光發熱啊，乜啊七啊咁樣樣。咁其實完全係冇呢一樣嘢嘅，即係啲人就會講：屌你咩英超快啊嘛！屌你踢撚到咩？係咪先？你卡斯美魯，你呢幾場踢得好啲，就係因為屌你對西甲嗰啲啫嘛。你對英超嗰啲快少少，佢搞唔掂噶啦。喂，其實踢波快代表咩啫？快唔代表一定好喎，係咪先？快代表快咯，睇嗰陣好刺激，喂好撚快啊啲波。咁你快要有技術至得㗎，大佬係咪先？唔係齋快㗎嘛，係啊，好快啊！咁但係你自己睇翻啲數據咯，係咪先？歐聯邊一個國家嘅球隊攞得最多？西班牙、皇家馬德里係啦，完全係冇英超粉嘅。所以其實唔好，首先第一樣嘢先，我想同呢班 fans 講，首先第一樣嘢先去界咗一個標準，唔好認為英超係呢個。唔好話地球上啦，呢個歐洲上啊係第一嘅聯賽，絕對唔撚會係第一嘅聯賽咯。佢排到第三、第四都已經好掹車邊啦，其實係咪先？即係第一二嘅就唔講啦，即係西甲就必定㗎啦，係咪先？即係人哋嗰啲水平真係高好多啊啲波，其實係咪？即係佢哋踢得冇咁快，但係即係唔係一定要快就代表贏㗎嘛？係咪先？咁你即係淨係睇歐聯，你已經知啦，係咪先？西甲皇家馬德里攞得最多，講完成件事係咪先？即係你始終你冇辦法啦。你英國球員去第二度踢有幾多個？西班牙球員、葡萄牙球員去英超踢有幾多個？你一數已經知，根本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先去講呢一樣嘢，就唔好覺得自己個英超係好犀利先，係啦。呢一樣嘢第一樣嘢。係啦，所以其實佢哋嗰啲評論有陣時，即係當然啦，特別係可能去到話啲名宿啊 Gary Neville 嗰啲，其實根本即係一講起佢咧，真係幾把火扯起上嚟嘅啦。其實一講起佢真係，即係佢成日以為自己就係一個名宿，咁啊一個曾經喺費格遜旗下嘅一個好重要嘅棋子，咁就亦都幫過曼聯攞過好多唔同嘅獎。咁但係其實我想講，即係當然都係嗰句，唔係話你好波就代表可以你去批評，你渣波就冇得批評，唔係咁樣講。咁但係如果我睇佢講嘢嗰種姿態咧，就係佢會覺得佢自己好波，係咪先？即係嗱，簡單啲講，其實如果你去講，淨係唔好講英國嘅右後衞啦，淨係講曼聯歷代嘅右後衞，數撚到屌10名。第10個以外啊，都未撚數到佢啦。其實，即係佢就以為自己真係哇屌，真係曼聯第一右後衞咁樣。喂，係咁依數啊，華倫西亞、柏加係咪先？已經甚至乎布朗啊，我覺得阿拉菲爾孖仔啊嗰兩個，其實呢度數嚟個個都好過晒你啦。其實。Gary Neville， 你冇碧咸鬥住你踢條春咩？其實即係唔好講咁多嘢啦，係咪先？即係而家啲人就批評佢嘅，即係阿 Marco Peach 嗰班 fans 都好多個唔中意佢嘅。Marco Peach 本身都唔中意佢，就講佢就話佢撐阿 Glazers， 即係老闆美國老闆同埋呢個詹 Sir。係啦，咁即係為佢講説話咁樣樣啦，咁類似咁樣樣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曼聯嗰個架構，其實我唔夠膽去 comment 啦，因為始終人哋內部嘅公司嘅一啲嘢其實好難去 comment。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其中有一集我都嚟緊想講下嘅，係啦，就係關於曼聯起新球場啦，跟住炒咗咁多人啦，跟住之後又鳩吹喺度話普巴翻嚟唔翻嚟啊咁樣，咁其實都想講下呢一度嘅，係啦。咁但係先翻嚟呢度先啦。咁所以講就係話今日係啦，過往一路俾人批評嘅班奴費蘭迪斯啦，係啦，咁啊大路啦，係啦，咁啊頭先講過嗰幾個啦 Xerxes 啦 Rasmus 啦。咁跟住之後多古我想講一講啊，多古係啦，多古其實新買翻嚟啦，係啦，咁佢我睇過佢踢3-4場波度，其實在我立場嚟講我合格嘅，但係我未能夠說服到我佢係去值得買嘅一個球員咯，仲未說服到我，佢防守嘅條件夠晒啦。進攻嘅條件都夠，但係佢最尾用嗰個波係仲未夠火候。
但係頭先咧，我就去抄佢啲資料，因為我一路都未睇過佢啲資料，咁啊上維基百科抄翻啲資料睇，一睇，咦，佢屌廿歲嘅啫喎，原來呢個僆仔，咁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個樣生得成熟少少，我成日以為佢25、26歲。咁如果25、26歲踢緊佢而家呢一範波咧，我就唔合格啦。但係如果20歲的話咧，我就覺得好撚勁喎呢條友。如果20歲的話就即係因為你爭嗰幾年，你嗰個經驗爭好遠㗎嘛。咁所以其實多估哇，好期待佢喺曼聯發熱發亮，真心，即係佢真係好堅，夠硬淨，攝個位靚，係咪先？咁同埋即係佢尋日都好均真啦，係咪先？即係頭先講開嗰個 VAR。咁啊講漏咗嘅，其實係啦，咁啊即係其實如果俾我啊，皇家蘇斯達啊，我係隊長咧，屌撲街，你不君子贏到呢個12碼，如果俾我就射出界算數，係啦。咁其實阿多古係下半場佢都有個咁樣，即係有個咁樣嘅 incident 有個咁嘅事件啊，係即係個後衞鏟到個波嘅，係啦，咁啊球證出12碼，咁佢又走埋去個球證度話：喂，冇踢到我啊，成啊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係好需要呢啲咁嘅君子行為咯。以前係我一路抄 YouTube 咧，想抄翻我曾經睇過嘅賽事係即係個球證判12碼，咁但係即係攻方就覺得係冇12碼嘅。咁啊，射得出界算數，係我曾經睇過好幾次都係咁。人類係需要有啲咁嘅品格咯，係咪先？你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啊嘛。即係嗰個波其實即係 delete 嗰個波係冇可能係12碼，屌啦咩？佢到先嘅喂大佬，屌咩事啊喂？屌咩？佢食晒個位，到晒中晒個波，屌咩？後邊拍埋嚟咁樣困到咁樣12碼，真係屌真係。即係拗晒頭嘅成件事，但 anyway 係啦，咁我都真係想講下個別球員啦，即係其實曼聯尋日每一個都真係踢得非常之好噶啦，咁馬斯 Masras 三號仔啊，嗰個中文睇唔到佢係咩，係啦。胡鬚佬，哇！嗰下通坑渠真係靚到絕㗎啦，出俾爵士嗰球係啊，咁佢其實Masras 我就覺得佢早幾場波咧係需要俾佢唞下，係因為佢都有佢嚟嘅時間一路踢，我好欣賞呢個球員係啦，冇甩漏冇成，好實淨啲波。咁但係早幾場波佢曾經有一段時間係沉咗少少，我覺得嗰段時間應該要俾佢唞一唞，係因為踢得太多係啦。咁但係依幾場又開始翻嚟咯，係啦，又開始翻嚟咯，好堅喎，係啊。咁當然絕對係要講下個 Heaven 啦，Heaven 去海文啊，中文譯音 Heaven，僆仔係啦。咁呢個真係我諗真係可能20歲啦，我冇睇佢幾多歲，但係你睇佢樣好似後生，但係啲波路完全絕對唔後生。不慌不忙，可造之才係啦，英國人嚟噶，咁佢可能真係未來英國隊嘅後邊嘅支柱嚟噶，好相信係啦。咁其他球員正常啦，戴路係啦，戴路其實我想同佢講好多説話嘅，因為其實佢俾人抨擊，特別喺 Mark Goldbridge 嗰度，其實一文不值嘅，其實一文不值，即係佢基本上佢係一場波佢交失一個波就之後就會俾人屌撚到封冚咁樣。佢啲波係咪好好咧？我覺得唔係好好，但係佢係好係曼聯嗰種，即係類似係好似即係唔起眼嘅，好似廢柴啊，卡域克啊，朴智星啊，即係一啲你完全唔起眼，但係其實佢係好撚重要喺隊波度，即係佢係鼓勵隊波交失。人哋交失俾佢去鼓勵，即係佢交失俾人，耷低頭翻轉頭再做過，即係呢一種係好需要。即係佢話係咪好好波咩？唔係好超卓，但係佢左右腳喎，係咪先？你話防守係咪？佢防守係真係爭少少嘅，有陣時佢係個決定性，有陣時係爭少少。我覺得佢仲可以攞到多少經驗嘅。我諗佢都係25、26歲到啦，係咪啊？咁26、27歲啦，係咪啊？咁我覺得佢係仲有進步空間嘅，但係佢進攻嗰方面係絕對係非常之稱職嘅，特別係佢左右腳啦，係咪先？即係你如果講翻阿仙奴上一場波，佢左邊係咪先跑住出個波俾阿 Masras， 跟住之後阿仙奴個龍門係神救，咁先至唔 KO 佢啫喎，係咪先？即係後腳緊緊撩到。
喂，跟住其實我又拉開少少講下呢球波，屌我又睇到網上面啲人喺度屌鳩Masras 呢個波射得硬得唔靚，喂大佬，屌你咩跑10幾20碼，高速跑埋去喎，大佬個波仲要老年咁高揼落嚟，佢硬中已經係真係已經世界級咁滯㗎啦，佢硬得好靚㗎啦，個波其實都已經，但係即係個龍門個反應又好快，係啦。咁當然啦，有人又會 challenge 個龍門，誒屌佢符碌啫咁，哇！依球波符碌龍門唔係啦啩，大佬係咪先？完全100%係反應超級快先，緊右邊腳尾叉到個波，如果咪輸咗啦個波，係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帶路的話，其實佢嘅波係非常之係好用。所以其實我聽 Marco Beach 講啦，佢睇嗰啲訪問就話阿莫林啊，即係個領隊啊，阿 Ruben 會keep 住用帶路係啦。咁我覺得唔出奇啊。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實際嘅一個球員。咁所以其實值得高興嘅呢一場波係啦，即係你咁耐喺主場度頹咗咁耐，贏翻一場入翻4球波咁樣，即係當然有3球12碼啦，屌真係好啦搞笑件事。咁但係我覺得Bruno 就真係領袖風範啊，係啦，第2球12碼唔容易射，我一路喺度諗緊佢會射邊。我就覺得即係如果俾我就會射中間嘅，係啦，但係佢射翻右邊呢個位，佢呢個心理質素真係好高。其實個波射得唔靚啊，但係佢個心理質素夠，即係佢會打鼓啫嘛。佢第一球射龍門嘅右邊，係啦，咁嚟緊呢球佢射邊度啊？咁龍門就撲翻右邊，係啦，即係撲翻佢第一球入嗰個位，係啦，佢就射翻另外一邊。呢個真係即係如果你龍門呢球波咧，第2球12碼咧，即係一捉到路咧就撲硬㗎啦個波，因為其實個角度唔靚。但係班奴費南迪斯嗰個心理質素真係好好，即係不得不讚啦，係咪先？咁入第3球波就加拿祖啦，放落去個位非常之時間配合得好好啦，係啦，加拿祖其實都係值得鼓勵嘅一個靚仔，特別係佢對上場對阿仙奴嗰場啦，係啦，佢拉邊有幾球波真係好靚，係啦，咁當然啦，佢有好多浪射咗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應該要俾多啲鼓勵佢啦，係咪先？即係你唔係射親都入噶嘛，大佬係咪先？咁你有陣時係浪射咗，咁咪下球再嚟過咯，係咪先？咁你所以其實有陣時我成日都想執一啲曼聯 fans 嚟講，其實係好雙重標準咯，係咪先？即係好似某一啲國家咁樣雙標王嚟嘅，係咪先？即係同埋係呢個係。來回地獄又折返，係啦，即係你今日咧就英雄，聽日咧就狗熊咁樣，即係嗰個上落要咁大咁先開心啊，佢哋先興奮嘅咁樣。咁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先啦，係啦，咁就再次恭喜曼聯啦，咁就希望佢呢個歐霸杯可以攞到啦。雖然困難重重嘅，係啦，困難重重嘅，因為其實如果你即係表現差少少，跟住之後咁啊，好多人出嚟又會喺度屌馬擦鞋咁樣咁啊，好難可以維持到一隊波係咁樣，即係好難，即係你係好難要啲球員不停咁受呢啲咁嘅高壓嘅情況底下去表現到自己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我不嬲都係覺得俾多啲鼓勵，係俾多啲正能量。咁就先係幫助呢一隊球隊。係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就下次再同大家吹過啦。OK。喂，仲有啊，係啊，最重要最後一樣嘢啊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like 我條片 ，share 我條片啊，要做下呢排嗰個網絡乞衣咁樣，係啊。開飯啦！我都要開飯啦！唔該 subscribe， 唔該 Patreon， 唔該支持，thank you 大家。